Hello，又係我 Gary 啊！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嚟玩呢個獨木舟，但係咧今次玩 sit in 嘅，就係清水灣一灘呢度開始出發，跟住就會去綠蛋島啦，跟住出嚟先。同埋呢個吊鐘洲仲有滘西洲就會翻嚟啦。係啦，今日嘅旅程就係咁樣咯。咁大概都好正水嘅，唔係好大風。大概2至3級啦，係啦，咁就希望順利完成啦。好啦，一陣間再見。我哋到咗綠蛋島啦。我哋而家就去呢個吊鐘洲啦。我哋嚟到吊鐘洲嘅吊鐘洞啦，東海4大名洞之一，係啊。哇！今日都幾大浪下喎，都水漲啊，裡面好漲啊，係啦，就應該就唔會有地方去上岸咯。咁入去咧就要小心啦，小心啊！見到我嘅時候，你就啊！今日好大浪啊，比我1個月前嚟仲大浪啊！係啦，東海4大名洞。咁就唔會入去啦，今日因為真係太大浪啦，入到去真係反啊！喺出面就算啦。嚟到呢個滘西洲後面啦，見到魚排咧，咁另外嗰邊就有啲遊艇啦，係泳灘嚟嘅，海灘。喺個頂嗰度啊，右邊呢個咧就係吊鐘洲，左邊就係滘西洲。就係滘西隧道啦。我哋而家就喺滘西洲嘅後面啦，呢個艇啦，人艇。呢度就係滘西村啦。有座廟啦，同埋滘西村故事館，哇，好正啊！有冇鉸剪啊？我哋做咩？
錢細過西蘭花，搣一搣開佢，唔係買靚啲咩？我哋嚟到呢度滘西灣啊，係啊，好多遊艇喺度，係啊，都幾多人啊。咁另外咧，滘西灣嘅左邊咧有條瀑布喎，哇，勁正啊！啊！呢條瀑布啦，滘西瀑布有淡水，哇！唔怪得咁多人啦，又鹹又淡。我哋而家就翻去綠蛋島啊，係啊，我哋到咗綠蛋島啊，綠蛋島而家水退，係啦，所以冇乜人，同埋都5點喎，原來係咯，所以冇乜人咯。我哋翻到嚟清水灣啊，一攤上面就係呢個釣魚翁，係啊，咁就呢個旅程就咁樣完結啦，就期待下次嘅旅程啦，拜拜。